好多患者咧都會問我一個問題嘅，佢話佢有頸痛啊、腰痛，甚至乎坐骨神經痛，佢都好擔心咧，到底係咪骨刺影響嘅？咁骨刺呢個字咧，可能大家都耳熟能詳，都有聽過啦。但係好多人咧，可能對骨刺咧就唔係好了解，唔係好知道係乜嘢嘢嚟嘅。咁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下，到底骨刺係啲乜嘢啦，同埋骨刺係咪一定會影響痛症呢？其實骨刺係一啲骨嘅增生，幾個常見嘅原因嘅，包括係年紀老化、長期姿勢不正、經常做一啲重複性嘅動作，都有機會引起骨刺嘅。咁到底有骨刺係咪一定會痛呢？如果骨刺生咗喺脊椎嘅前方，一般嚟講咧，未必一定會引起痛症嘅。但係如果唔好彩，骨刺生咗喺個神經線出口嗰度咧，咁就有機會會壓到神經線，引起唔同嘅症狀㗎啦。例如我哋嘅頸椎嘅神經線咧，就走去我哋隻手嘅，咁就可能會引起手臂嘅問題啦。而如果腰嗰度壓住咗神經線咧，就有可能引起腳臂或者一啲坐骨神經痛嘅症狀㗎啦。頭先同大家講解咗到底骨刺係啲咩啦，咁其實臨床上咧越嚟越多後生嘅人咧係生骨刺嘅，可能同個姿勢唔好有關啦。咁大家留意翻啦，譬如話我哋平時用手機就盡量唔好耷低頭啦，坐嘅時候咧記住唔好翹腳。咁一啲姿勢我哋做好咗咧，對我哋脊椎健康咧都好有幫助㗎。